係，多謝晒，唔該晒。喂，睇下，好靚，好鬼正。我嘅碟呢邊，你咁樣遮住前面嗰件。我哋咧就選購咗3件咧，好鬼死正嘅 cake 啦。呢個你記唔記得係咩 ？chocolate 係啦。呢個咧就係 係啊，佢啱，記住佢講嗰個。呢個咧就係Cherry 嘅拿破崙呢個。係啦，呢一個咧就係 raspberry crumble cheese，yeah。咁我哋就要試食㗎，要行喺呢邊。我哋入門口先啲。因為已經開始咧有人食啦，排隊啦已經。我哋開門先。我哋要入去呢間房仔度食，有人。開到喎。我食先。OK， 我講邊個？食一食。曬咗嘢啊！一堆落去都會散晒。係咯，我都講。不如我食咗個曲奇。不如你食先啦。好香曲奇味。有啲似合桃酥咁樣喎。哇！你拱跌晒啊！你想點啊？呢個幾多錢啊？我俾我哋個 cheese 咧好軟熟，好香濃嘅 cheese 味，但又唔會好流啦。OK 喎。Cherry 拿破崙咧，我哋咧就要放佢喺依邊啦，因為咧就唔食住，要留翻俾阿嘴食。我哋咧就要食其他嘅。食咩咧？就食呢個啦。呢個叫做 chocolate truffle。係啊，一望落去咧就知正嘢，睇下我對個人對呢個鏡中外形好吸引，我覺得。係啦，仲好靚咁樣咧，跟住上面有金箔啦，跟落去先。仲有全部嚟，係隔離有啲都未得。哇，好正啊！唔使運氣啊喺度。唔講啊，食啊！因為你講唔出啊。講唔出有幾好味，係咁要食。勁濃香朱古力，勁滑。個底咧仲有啲脆喺底，簡直係 perfect。葉脆脆喺下面。喺你屋企啊！中間係脆層，底層咧係甜嘅香